條頸好痛㗎，有冇啲係令到條頸唔痛，又睇書又良好嘅神秘武器啊？呢啲神器就冇，但係我有一個更神嘅。嚇，喺邊度啊？就係呢一個啦，閱讀支架。係咪唔識用咧？就同你介紹啦。呢一個點樣就咁擺落去啦？咁我哋咧首先就開咗呢個先，有啲書比較重，但係呢一個書咧，梗係唔係啦。呢一啲書咧係輕嘅，就可以唔使開。夾住咁樣嚟睇啊！首先咧就將呢一個開咗佢，扶住一手，幫手扶住呢個位，開咗佢。呢個係做咩㗎？等陣呢一個位都開咗佢，再拉上呢個。之後咧，仲有隔離，你咁直本書都會滑下去啦，又唔係非常重，非常重嘅更加都會掉。將佢調上一度，去到你自己想要嘅。我唔係咁咯。你係想要咁啊？然之後咧，再將佢索翻緊佢呢個位，索翻緊佢。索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調高啲，但係你咁高就唔使調高啦。咁就係可以好良好嘅姿勢啦。但係呢一個咁高咧，係放你嚟拍片嘅，擺個相機角喺度。等。係啦，我姐姐就係平時咧都放拍片嗰個電子產品放喺度啦，然後咧佢咧就點喺下邊方便佢嚟咁樣影到下邊嘅嘢，但係其實咧佢自己拍片嗰陣時，我係偷懶，唔想幫佢做嘢。就係咁啦。俾你睇下呢一個嘅姿勢就可以見到呢個一清二楚。平時咧都可以咧擺喺度調校下高度啊嗰啲姿勢。